大家好，又到容易煮時間啦嚇！上次咧教過大家開鑊，係咪啊？大家唔知記唔記得啊？我相信會收到好多問題啊！我諗好多觀眾睇完之後咧，一定要剔走屋企嗰隻鐵鑊，去換隻新嘅鐵鑊翻嚟試下。咁其實鐵鑊咧都有好多嘅好處啊，尤其是而家呢啲啦，無塗層嘅又夠健康啦，係咪啊？咁同埋可以耐用啦，又可以高溫煮食，同埋有夠鑊氣係嘛？如果你哋用得好嘅話咧，基本上佢係唔會沾鍋㗎。咁有啲人會覺得話鐵鑊好鬼死重喎，咁樣好難用喎。咁樣其實唔係㗎。其實呢啲鑊咧，只要你掌握到佢嘅用處，咁咧就會好好用㗎。咁啱啦，公司贊助，有公司贊助，俾咗幾隻鑊我就試。咁我就想今次同大家去睇一睇啊，每一隻鑊嘅分別同埋個好處，同大家研究一下。咁呢一隻咧就係法國品牌啦，咁佢又法國製造嘅，咁我覺得有咩特點咧？咁佢又比較重身啲同埋厚啲嘅。不過咧佢個好處咧就係咩咧？耐熱性夠高啦，同埋可以入焗爐啦，我覺得呢個非常之好啊。同埋可以攞嚟煮嘢啊、燜嘢啊，咁會方便啲，因為比較厚身啊。同埋呢啲鑊咧就冇鐵粉喎，咁佢個開鑊就同普通嘅鐵鑊開鑊就有唔同嘅，只需要咧較大火啲。將佢燒到隻鑊有啲藍色啦，咁跟住洗乾淨佢就用得㗎啦，所以就好方便嘅。第二款咧，呢隻咧就係日本嘅品牌，咁咧佢就係有直化格仔紋嘅煎鍋嚟嘅，咁佢又做咗一個直化嘅塗層啦，咁啊有咩好處咧？防生鏽喎，咁同埋咧有啲格仔紋之後咧，好適合煎嘢，我覺得。至於開鑊方面咧，我覺得真係好方便啊，簡單，因為本身咧已經係直化咗啦，同埋只有得少少嘅鐵粉啦，好快咁樣製一製，咁就 OK 㗎啦。好啦，嗱第三隻啦，其實咧同頭先嗰隻格仔紋咧一樣，都係嗰個日本品牌嚟嘅。咁啊呢隻咧係叫做取木型嘅北京鍋啦。咁其實上次我已經介紹過㗎啦。咁呢個系列咧有咩好處咧？咁佢就係用咗日本嘅夕陽樹脂塗層嘅，咁就可以防生鏽啦，同埋又冇鐵粉咯喎。咁同埋佢個設計咧咁樣咧會比較好啊，傳熱好快，同埋都好均勻，同埋佢夠輕身。咁我覺得呢隻鑊都幾好喎。咁樣同埋首先咧，只需要拆咗佢面頭嗰啲夕陽樹脂塗層之後咧，咁樣要照開鑊就得，就好簡單。嗱好啦，我已經介紹咗呢三款鑊啦，係咪啊？咁而家咧我就試下煮3個餸，咁樣睇下大家嗰個特徵同埋個分別喺邊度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我哋而家要試鑊啦。呢一隻咧就係法國嗰隻鑊啦，咁我覺得佢比較厚身，同埋攞嚟燜嘢應該一流，所以我今次就試下煮呢個豆腐排骨。咁首先我哋煎咗啲豆腐先，睇下得唔得先。我諗住咁厚身會好耐啊，其實都唔係，傳熱度好快，會均勻啊。好啦，慢慢試啊，慢慢煎。暫時嚟講，我覺得佢傳熱都係幾快，都唔需要太大火啊。其實，大家睇下佢煎到啲豆腐金黃色，同埋佢都幾均勻，覺得個受熱幾均勻。我當時諗住隻鑊咁厚，會唔會冇咁好煎呢？其實都唔係，都好煎嘅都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閂咗個火，將啲豆腐滗起佢先，跟住開始煮排骨。煎完豆腐咧，其實淨有少少油啊，咁我哋可以俾多啲油就夠啦，唔需要太多。哇！差啲重手咗添，熱啦，咁我哋俾啲葱爆香啲葱，咁我哋去試下個溫度。咁其實我覺得厚鑊有個好處啊，真係啱我去煮嘢燜嘢咯。通常如果啲鑊太薄咧，炒兩炒咧就好燶啦，係咪啊？我哋慢慢可以試下先，爆香啲薑葱先。嗱，我哋爆香啊，又係隔住個芒聞唔到，真係好香。所以我覺得鐵鑊真係好大分別。睇下啲薑葱蒜咧開始變色啦，咁我跟住倒啲排骨落去。
其實口鑊一個好處啊，比我想象中，因為如果啲鑊太薄嘅話咧，煎一煎呢啲肉類咧，可能已經黐晒底啊。但係而家大家睇到，佢而家都冇黐底啊，因為同埋個火唔需要太大咯。咁樣先要夠時間慢慢燜熟啲嘢，跟住就可以慢慢燜。我哋會加啲汁，咁我哋會慢慢倒落去，慢慢燜。我要俾多少少水個汁。我哋你睇下一淋落去之後，佢開始已經好快都滾啦，所以我覺得傳熱度好夠啊。所以我大家俾少少時間等一等，慢慢燜。今次因為豬肉佬咯斬到咁大嚿，我試鑊啫嘛，所以我哋會煮耐咗少少時間啫。如果平時咧叫個豬肉佬斬細粒啲咧，用呢啲鑊咧，我相信真係好快啊！如果你爆一爆佢之後咧，個汁夠咧。大約燜10零分鐘啦，就一定熟㗎。咁我哋而家睇得差唔多，已經 OK 嘅。同埋我咁樣睇，好似有好多鑊比較煮嘅時候咧，會唔會有冇發現咧？可能啲邊咧會特別好似黐住啊，但係佢又冇喎。你睇下，大家都睇下佢 OK 嘅真係，即係證明佢個傳熱幾均勻，所以先唔會有一啲焦燶嘅邊喺度咯。嗱，咁我哋嘅排骨差唔多熟啦，咁我就會加埋啲豆腐落去燜下佢。所以呢鑊有好處就係燜嘢咯，但係如果你用普通嗰啲易潔鑊啊，真係唔可以承受太高溫，同埋燜嘢出嚟真係未必有咁香啊！我哋最後俾埋啲葱落去，同埋我都發現到一樣嘢，可能唔知係咪因為受熱均勻啊，所以另外已經好快將佢啲水咧又唔會太過快揮發。可以慢慢收汁到咁樣結，所以平時有時煮呢啲咧都會落三分水嘛。但係我今次真係諗住準備啊，但係都冇加，都唔需要加，我覺得都好足夠喎。睇下我支收晒汁，咁 OK 搞掂。總括嚟講咧，我覺得呢隻鑊真係好適合。炒啦、燜啦都唔錯，煎咧豆腐都可以，即係唔可以太大火，因為太大火咧好快會黐。所以總括嚟講係唔錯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又嚟試下呢一隻啦。呢隻鑊其實好期待嘅，真係佢煎扒。咁我哋試下先而家。我覺得首先要煎塊靚牛扒咧，首先要興熱咗隻鑊先。咁我想睇下佢呢個效果會係點。因為我覺得易潔鑊煎扒都係麻麻地，而家難得揾到一隻咁過癮嘅，可以試下啦嚇。真係要好少，哇夠啦！真係好少油。咁我開始要嚟試下個效果會係點。其實我都覺得幾好啊，佢啲油可以沉咗喺底，又唔需要太多油。我就要佢夠熱，煎扒就係要夠熱。你出晒煙，我試下先。哇，好靚仔啊！真係有格仔紋嘅。如果普通嘅 pan 咧平啦，啲油唔會滲到落去，所以感覺成塊扒會好油。所以其實我覺得呢隻鑊真係好靚，真係唔需要點用油嘅，其實好少油都可以。當然啦，睇下塊扒，塊牛扒有冇啲肥邊？如果有肥邊啊，基本上真係用好少嘅油就夠喎。但係如果你用易潔鑊咧，可能要用好多油，同埋未必會咁香啊煎出嚟。好，呢隻鑊煎扒真係一流。大家睇下，因為啲油已經落晒落下面，因為通常好多用易潔鑊煎扒咧，基本上就唔係煎炸，所以呢啲真正嘅煎扒就唔係炸扒。好啦，我相信要用我嘅效果啊！大家睇下，仲有好多油精啊，越嚟越多油啊！其實反為咁樣煎啊，
塊扒先唔會多油，所以覺得呢隻鑊幾好啊咁樣。我因為升高咗塊扒，啲油沉咗喺底，所以大家會睇下先，個效果會係點啊？整一塊好靚嘅牛扒。咁樣啊！好啦，我哋頭先就煎完牛扒，而家我就試埋最後呢一隻。咁之前我開個鑊咧，我覺得佢好掂嘅，度煎蛋啊冇問題，所以我相信煎魚咧一流。所以而家就試佢啦。當然啦，記住，我覺得煎魚啦一定要燒紅咗隻鑊先係最安全嘅。不過咧，就有啲鑊如果燒得唔夠熱嘅話咧，就會黐啊。通常大家都知道煎魚要多少少油啦。咁我哋再等一等，等到有少少冒煙，咁我哋先抌條魚落去煎。咁我哋而家抌咗條魚落去煎之後咧，因為我覺得佢傳熱好快出現，咁我就開始慢慢收細少少個火。通常我哋煎魚，因為啲器具唔同啦，同埋火控制唔同，同埋啲魚又話口薄又唔同啊，所以咧大家會留意一下。咁大約啦，通常如果啲魚唔係太厚嗰啲咧，大約都係煎分零鐘到啦，我就會反轉另一邊再煎嘅。咁煎完一邊之後，又去煎分零鐘，跟住又再反轉另外一邊再煎一煎下，即係循環咁樣煎兩邊，應該係煎兩次啦，係啦。咁通常就會熟。好啦，我哋就第一時間有啲心急係咪？睇佢黐唔黐鑊咧？呢個就好興奮嘅。大家睇下，我感覺到輕輕力喐佢已經喐喐地啦。咁即係點啊？唔黐鑊咯，係咪啊？咁啊，慢慢煎。我哋差唔多煎咗成2分鐘喎，呢邊咁我就反轉另一邊再煎。大家睇下條魚可以煎到金黃色，唔好心急。所以我覺得呢個鑊嗰個好處就係真係新鑊嚟講咧，佢唔黐鑊嘅真係幾好喎。攞嚟煎嘢同埋攞嚟爆炒應該係一流，因為佢唔黐鑊啊嘛。同埋傳熱夠快，大家睇下煎第二面佢都周圍喐咯，證明佢係好唔黐鑊噶啦。好多人都問嘅個問題，啲魚點樣先為之熟？係其實有口薄噶嘛啲魚，咁大家最好嘅方法，我就話每邊大約煎1分零2分鐘啦。睇到啲魚肉咧一路開始變晒白色，咁就會熟噶啦。如果唔變晒白色嘅話，仲深色嘅唔知係未熟啦。有好嘅器具係真係好緊要咯。咁同埋咧，仲有爐啦，爐頭或者嗰個爐頭太細嘅時候，煎個鑊喺集中點喺中間。如果個爐頭係大啲嘅時候，呢隻鑊一定係好好用，我攞嚟炒同埋煎嘢都會方便啲。嚟啦，煎到佢金黃色嘅已經。再煎多一次，呢度大約煎多1分鐘到，咁條魚就完成啦。同埋我發覺呢隻鑊攞嚟炒嘢一定好正，鑊夠輕身。好啦，大家睇下你煎完1分鐘啦，已經搞掂啦，我哋可以熄火當呢條魚啊。咁我今日就試咗3隻鑊啦，咁我試完之後嗰個用口感嘅感覺係點咧？咁我覺得第一隻咧真係攞嚟燜嘢、煮嘢真係好一流嘅。咁至於第二隻啦，唔使講啦，一定煎扒啦，就非常之好喎。咁至於呢隻咧，就俾我感覺3隻之中啦係最方便快捷啲嘅，係啦，即係佢煎又得啊，炒又得啊，燜咧就會爭啲啊，即係我哋要細火啦，慢慢燜，因為比較薄啦隻鑊，所以就係3隻都有3隻嘅唔同嘅風格嘅。咁如果你問我自己選擇咧，咁我就係想擁有佢同埋佢啦。咁同埋如果一般家庭主婦咧，我都建議佢會用呢啲鑊咯，因為點解佢煮飯嗰陣時或者攞嚟
炒嘢啊、燜嘢啊就會好啲啊。咁如果有啲翻工人，即係翻工啊放工又想快啲煮飯食啊咁樣啊，用呢隻就非常之好啊！咁呢一隻就唔使講啦，真係假期就一流啦，可以煮啲靚嘅西餐。咁我覺得總括就係咁咯，所以大家可以諗下邊一隻適合自己嘅，自己去揀翻一隻啊。咁當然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分享俾朋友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